咁講咩意思先？就係為食嘅意思啦。了解你咯。冇錯啦。得啦，兩個嚟夾攻我。唉，兩個澳門人夾攻個香港人。哇，聞到好香啊！係咩？啲色水都好靚啊，加埋啲綠色嘅青菜咁樣。同埋啲汁好濃烈啊！係啊，嗰啲汁收汁收得好好，收得緊少少。真係唔使話打芡都 OK 嘅喎。因為佢本身我已經有生粉落去醃過雞噶嘛，係咯，所以唔使落芡啦。嗯，好 ，OK，搞掂。試試先，抹抹邊抹先。佢先。我抹你，不如你抹，你我先。搞掂。好，唔好俾咁壓榨。OK，好，嗱就完成啦。搞掂啦。開餐啦！試下先。好，阿 Ricky 啊，我想問點解咧？你即係平時啲人會切絲啊嘛，但係你今次決定唔切絲，係切到咁嘅形狀咧？如果切絲會爛晒㗎啦。哦。所以個椰菜咧喺中間度切落去。哦，明白晒。所以你夾落去唔會散晒啊嘛。咁我先唔係咁切咧，全個椰菜散晒㗎啦。係睇都唔係幾好睇啦，係咪啊？好，我先試個椰菜先好嘛？好啊。咬腳嗰度。我等你嘅。個椰菜咧真係唔會好爛晒。係啊。夠爽口，同埋咧夾埋啲茄汁嚟講咧，個味道冇咗就冇用啲椰菜咁嗰個平時嗰陣味啊。所以個椰菜咧，我哋最後先落。哦。落咗薯仔，差唔多10零20分鐘之後，OK 啦，試過晒味，調好啦，先落椰菜。椰菜一熟 ，OK 啦，就可以食啫。係啦，冇錯冇錯。我喺度試緊呢個薯仔，我都覺得好入味同埋好腍啊，夠。夠唔夠品啊？即係感覺係。夠啊。夠啊嘛。因為我哋用嗰隻係黃肉薯仔。哦。黃肉薯仔。咁就有分別嘅。咁不如我試牛雞嘅。牛雞咧，聽我 Ricky 啱開始咧就係攞生粉醃過嘅，醃過㗎。試下睇夠唔夠腍先。有紅酒添㗎嘛？好似話。仲有俾佢按摩過嘅。用按摩樣。咁你講得滑啲咧？真係好腍，同埋係咪啊？睇下好嫩啊呢度。係啊。咁咧同埋呢個咧，即係感覺上真係好葡式，因為佢又茄膏啊，又番茄啊，又茄汁咁樣咧，酸味嘅，咁就配合咧佢一陣紅酒香啊。個酒香出嚟咧，即係入落個雞度咧，啲汁又逼出嚟啊！所以我醃雞嘅時候一定要超過1小時以上。短時間唔得，佢未入到味啊嘛。明白。通常我哋做呢時要過夜嘅。過夜更加入味。更加入味，最低限度1小時以上。哦。呢個係最低限度。非常之好味。呢個秘訣嚟嘅。秘訣嚟㗎，係啊。咁呢個餸全名叫咩咧？西洋燴雞。西洋燴雞，好，翻屋企叫阿媽煮先。你會唔會叫？我自己煮添啊！啊，原來熟得嘛，知你啦。呢度係路環市中心一個部分，正確嘅街名咧叫做馬記市前地，我哋叫佢做路環花園。喺個左手邊嘅係食中菜嘅地方，右手邊嘅係食葡國餐嘅。喺正我後邊嘅咧就係聖方濟各教堂，以前咧就有一嚿聖人嘅前臂骨擺入邊嘅，但係而家就冇咗啦。呢度咧成為而家路環嘅美食街啦，你大家聞下幾香，我都有啲肚餓啦，我去食嘢先啦，拜拜。